開始星期六嘅治癒人生新城財經台，有程海欣，有世界治癒力及念力研究院嘅院長彭兆義森院長。院長你好，程主播你好。唔知啲聽眾朋友每一次聽我哋嘅節目咧，會唔會聽得出啲聲唔同嘅咧？嗬，因為今日咧又嚟到灣仔啦，喺德士古11樓，係啦，德士古大廈呢度叫做係啦11樓嘅地方，亦都係呢一個研究院嘅所在地啦。咁所以啲聽眾朋友如果係參加咗啲免費嘅健康講座咧，又或者係報咗啲太極五行功嘅課程咧，其實都會喺呢度上堂嘅。呢度係大本營嚟嘅，亦都係阿 Fandy 咧翻工嘅地方嚟嘅。阿 Fandy 係邊個咧？就係上兩次啦，喺我哋嘅節目時段入邊咧。佢既係即係曾經患病嘅病友，咁跟住咧亦都係因緣際遇識咗個院長，就本身咧就係你呢度做嘢嘅一班同事之中其中一個，咁喺呢度做啦，就學埋呢個太極五行功啦。因為原來唔講猶自可，即係原來阿 Fandy 你咁多病 ，Hello Fandy 你好啊，你好啊。係，因為我初初見阿 Fandy 咧，院長我想講咧，即係見佢咧大隻啦，係啊，咁啊見佢睇落去個人都幾開心啦，嚇有講有笑啦，都幾多嘢講嘅。咁我又真係唔知佢原來有咁多身體上高嘅問題。咁及至到後來我自己又喺度練喺呢度學功啦。咁跟住咧有時就試過辟谷啦。咁有一次辟谷，其實咁啱佢又辟谷咁咯。咁跟住知道佢哇，原來佢辟谷嘅時間比一般人都長嘅喎。咁即係院長當時又講咗少少啦，就話原來阿 Fandy 咧都係好多身體上高嘅問題嘅。院長你同我哋總結一下先，即係呢一位同事啦喺一路喺呢度工作啦，喺度學功啦，亦都喺度醫病喎。係咪啊？3樣嘢一齊進行。其實咧喺8年前啊 Fandy 參加我哋呢個團隊嘅時候咧，就第一次見佢咧，印象非常深刻。就係因為咧個體型係非常之有斤兩嘅。咁所以咧我一睇就覺得佢其實身體都係有啲毛病。不過咧見到佢個人嘅性格咧，就比較開朗啦、正面啦、積極啲啦。咁我覺得都可以係即係俾個機會大家合作發展。係。經過即係呢幾年，咁上次Fandy 就逐樣都有講到喎。所以 Fandy 你有總括，因為其實你有啲咩身體上高嘅問題先？即係我好記得就係你有講過話你個脊嗰度咧，最後嗰節係有一啲唔知係扭親啦，點樣啦。咁總之醫生都話冇得做手術嘅。咁你就影響緊日常生活啦，我就記得呢樣啦。咁跟住你都有提過你有啲即係情緒上高嘅問題，因為屋企又接二連三發生咗啲事啦。咁其實仲有啲咩嘢咧 Fandy？ 嗱，除咗我個尾龍骨就係歪咗啦，跟住我情緒上面有問題啊，食咗一輪精神科藥物啦，跟住咧哮喘啦，仲有個婦科病就係我有朱古力瘤嘅，但係就嗰陣時醫生就唔需要做手術嘅，即係唔係咁急，係啦，觀察住可以就睇下隻身體有冇再有咩變化先至決定做唔做手術。咁感冒啦，傷風感冒好多人都有嘅，係啦，咁呢啲都好平常嘅嘢咯。咁我知道你都係同好多學員一樣啦，開頭都係即係本住個心就係可能諗唔到其他方法，又見到咁多人又跟阿院長學呢個太極功，咁你又話你都喺度做啦，都即係豁出去咯，咪有跟住一齊學咯，即係冇乜特別嘅我要點，你都知就院長咁教你就咁樣學啦。咁你一路學啦，一路自己練啦，有一啲唔同嘅反應已經出現喺你嘅身體上咯，係咪？逐樣講下，係咯，點樣啊？有咩事情出現咗？之前就我提過啦，尾龍骨就係有一次練下功拗腰之後咧，就叮一聲好翻咗啦，可以打平瞓啦，因為之前係唔可以打平嘅，只可以側瞓啦。跟住到情緒啦。咁情緒咧就係停咗藥，但係停藥嘅時間你會個人都好 down 噶嘛。但係自從喺度做學咗功之後咧，嗰個情緒個觀念就自己轉咗，即係會轉咗觀念之後，個人開心翻就乜嘢事都冇啦，即係輕鬆晒咯。咁就冇啦，之後一路全部藥物都冇食啦。咁哮喘鼻敏感同埋你嘅婦科問題咧？嗱，哮喘咧就喺度做2年之後咧，我就已經停咗藥，到而家啦。即係以前嚴重到係
秋冬時間唔可以瞓低嘅，成晚就坐喺度揸住支藥等瞓咯。係啦，咁2年之後，突然間就冇咗哮喘呢樣嘢，到而家都冇復發。但係你而家都係 keep 住係日日都有練功嘅，即係勤力。有時就懶咗少少啦。通常都係咁㗎。有好多病嘅朋友咧嘅時間咧就會好勤力練功嘅，咁啊見到自己好多問題都好轉咗咧，又會丟懶咗一輪啦。咁突然間身體咧又會俾翻啲信息你咯喎，咁你又覺得哎呀又要練下啦。即係嗱呢個咧都係人之常情嚟咁，但係我覺得個重點就係。咁你都要識㗎，你都要學咗先得㗎，係咪先？即係我哋梗係好希望，即係我自己對同自己講嘅，即係大家學完之後就唔好嘥咗佢啦，係咪對身體好嘅嘢你就勤力日日有時間嚟練咯。咁但係人咧就有好多誘惑嘅，外邊有好多即係花世界，咁你有時咧就即係個人定唔到落嚟咧，你就會被誘惑咗出去咧，就冇練功啦。但唔緊要，但起碼你學識咗，真係需要或者你諗起嘅時候就嗱嗱聲練咯。院長有冇咩補充啊？即係 Fanny 講咗一輪啦。因為咧 Fanny 咧，我覺得比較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年紀比我輕啲咧。係咩？你年紀好輕？18年前，18廿二。雖然佢有2個仔女。係。咁但係咧，即係我哋亦都見證到一樣嘢咧，就係年紀輕嘅人咧學咧就特別快見效。同埋個身體可能個反應都會快啲㗎。係啦。即係見到個效果快啲。咁所謂見得快啲，譬如話佢傷風感冒，人哋可能3、4日、5、6日，佢2日好返啦。哇！咁誇張。咁即係後生，即係無敵啊！係啊，青春無敵。咁另外就係譬如講緊嗰個尾龍骨咁樣。即係我哋練功咧係因為自己身體裡面嘅氣機可以發動起上嚟嘅時候咧，就唔係一般好似運動，即係喐手啊腳啊咁樣嗰啲嘅一朝一夕嘅練，而係反而係喺練太極文功嘅時候咧，我哋就係教學生咧係發動自己身體裡面嘅真氣，咁然後咧同呢個宇宙係交換能量，咁身體裡面嘅動力咧就會越嚟越強。咁然後咧揾到身體裏面嘅病灶咧，即係我哋講淤塞點，即係譬如氣滯啊同埋血瘀嘅地方咧，佢逐步打通。咁而去到一啲咧，即係唔正常嘅一啲經絡組織咧，佢都會慢慢咧推翻開。咁仲有一啲咧骨骼嘅問題、關節嘅問題咧，都可以解決嘅。咁例如好似有啲風濕性嘅關節炎而家譬如話脊椎嘅問題啊，我哋都好多學生係得到呢個好處。咁啊 Fanny 你即係喺一路練嘅過程入邊咧，有冇啲咩你覺得要自己去克服嘅嘢啊，或者啲關口？你覺得即係我諗我哋作為學太極行功，我哋大家都會經歷一啲過程嘅，可唔可以同大家講？最大嘅挑戰最大嘅或者有冇咩疑惑嘅當中？其實我冇㗎，即係你學呢套功。你就信佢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大家如果真係學嘅話，相信佢啦，放開自己嘅，你唔好諗咁多咯，同埋，即係你越諗得多，越度得多咧，就會棘住咗喺度嘅。因為你又學工啦，你又喺呢度做嘢啦，係職員啦，咁我諗好多啲我哋嘅聽眾啊，或者其他啲朋友嚟到練功嘅時候咧，佢哋一定都會好多啲問號嘅。我幾時好㗎？點解咁㗎？點解咩㗎？咁樣，我見你都有份開導佢哋，開解佢哋。冇㗎，其實千祈唔好去諗幾時啊，即係唔好俾個時限制咗自己。佢可能係突然之間就好咗，因為有啲學生我哋傾開偈啊，唔諗反而好咗，即係不停喺度諗咧，反而就仲棘住咗喺度喎，咁樣。即係大家只要俾心機用。即係俾心機去做呢樣嘢咯，咁我就會覺得你逐漸會見到成效。你即係唔好貪心話一次過要所有嘢冇晒啊咁樣咯。呢個係咪同念都有關嘅咧？係㗎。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嗰個意念咧係存有一種執着嘅。即係當我哋越係追求成功嘅話咧，將嗰個點咧擺得太確切咧，反而就喺嗰一個位置咧。就停頓咗，咁反而咧，你放開懷抱咧，等自己身體裏面嘅氣嘅運行咧，佢有足夠嘅能量嘅時候咧，就自動會做嘢㗎啦，係該做嘅事啦，係啦。
咁叫水到渠成。咁而家譬如講譬如好多人唔理解啦，譬如關節譬如脊髓咁啊，咁脊椎成條脊柱點解可以拉翻直咧？咁因為有好多人脊柱彎側嘅，咁可能聽眾們咧都會覺得哇呢樣嘢好高難度，可以令到自己條脊柱可以拉翻直喎。因為呢個好結構性嘅問題。係啦，但係正係因為咧同氣有關，即係大家可能想像一下啦，即係如果身體裏面咧你呼咗一啖氣出嚟，而唔吸翻一啖氣咧，你根本你企唔到起身。即係個身體係咯，咁所以咧就係一啖氣又唔好睇小佢，就正如好似一架車咁，有4條碌拎，即係嗰輪胎，如果你唔打氣嘅話咧，扁咗，係啦，行唔到，胎係啦，咁唔成形嗰條胎，咁但係你一泵咗氣之後咧，佢成形咗之後咧就可以撐起咧就500磅5000磅嘅汽車，係成架車都頂得住，係啦，咁4條輪胎，譬如30磅嘅輪胎嘅氣就可以120磅就可以承起5000磅。咁所以大家可以想像到，如果譬如我哋自己身體裏面發動起個氣咧，喺我哋自己身體裏面嘅督脈咧，隨升起嘅，即係我哋嘅功法裏面咧。係可以令到大家咧就身體裏面嘅能量增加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先可以令佢發熱。然後因為熱就係代表氣嘅增加，就係能量。咁能量咧喺我哋督脈咧，隨可以令到成條向上係啦，即係由下低一路升上去。冇錯啦，成條督脈咧，慢慢咧，我哋嘅氣咧越嚟越強嘅時候咧，就會令到我哋嘅脊柱咧。係拉翻直嘅，即係你想彎腰駝背都唔得噶。即係有啲老人家咧，有時喺街都見到咧，彎得都幾緊要㗎，就係唔夠氣咯，就係唔夠氣，所以就咁樣塌咗落嚟啦。Sandy 咁頭先講完一啲唔同嘅問題，跟住仲有你啲婦科嘅問題，咁啊醫生就話唔使做手術注意嘅，觀察住啦。咁你一路練功同埋點解你又會開始辟谷嘅咧？你即係辟谷咗之後，同你就咁練功有咩好大嘅分別啊？其實咧，我又係婦科病，係咯，講婦科病。婦科病係嚟做之前已經 check 到有呢件事，咁啊一路就冇理佢啦，咁一路喺度學做功，咁我一路都冇理㗎啦，咁又冇特別唔舒服啊，只不過係有時間中啊，即係正常個經期多啊，咁啊痛個經好痛極好痛嘅，一路以嚟都係咁樣。咁但係我又冇特別再去處理佢啦。咁到上年我就發現有一次辟谷之後咧，咁就個經期量就排得多咗啦。咁啊見到其實係好多血塊咁嘅嘢。咁啊發現，咦，係咪嗰個問題已經解決咗咧？咁啊跟住之後就半年，我發現個經期嗰個量係好正常，冇咗肚痛啦，即係經過一輪係好多同埋有血塊之後咧，跟住就變翻正常啦個經期。冇錯，即係好似即係個心裏面，即係而家我哋大家一齊咁樣諗咧，就咦嗰個朱古力瘤係咪已經經過你練功啊或者點樣佢係瓦解咗，然之後已經係好似排出咗身體外邊啦，咁啊令到你嘅經期正常翻，咁你經痛就已經冇咗啦，咁就冇再翻去 check 嘅其實。其實我冇特別再 check 咯，係啊，咁因為自己覺得身體又冇乜咁大唔舒服啦已經，咁啊唔想隨便就走去睇下醫生咁樣，因為一去睇醫生咧驚觸動到其他嘢咧，咁就麻煩。係，總之個經痛就冇咗啦，經期又正常翻。冇曬㗎。咁呢個係你喺辟谷之後一個好大嘅轉變。辟谷第8次啦。係，當第8次咯。係啦，就會。呢件事就完全因為佢身體太多嘢要處理，係都要話院長解釋下。因為佢逐步處理嘅嘢都需要時間嘅。咁但係咧就係向好方面發展就得咯。即係人咧其實咧最想得到嘅生活質素咧就係不知不覺咧越嚟越好。咁但係咧而家即係一般人咧就年紀越大咧就好難會越嚟越好嘅生活質素，就係因為即係身體嗰個。新陳代謝慢咗啦，同埋個氣嘅
基礎比較弱咗啦，咁氣血儲備自然冇後生嗰陣時咁好。係。咁所以個儲備越氣血儲備越低嘅時候咧，咁咧啲慢性病就會走出嚟嘅。不過即係頭先一路聽阿 Fanny 或者之前嗰兩次都係啦，有咁多身體唔同嘅問題，其實即係一路練功，咁但係究竟即係嗰個功法有冇話即係根據啲乜嘢幫你搞到啲咩先嘅？即係冇呢啲先後，就係咪即係最塞嗰啲地方搞先定係點嘅咧？嗱，其實咧身體有一個好有智慧嘅一個獨立個體嘅。因為其實我哋嘅面部、頭部嘅嘢咧，其實係我哋嘅呼吸系統咧，其實係最快係可以處理到嘅。就係譬如佢嘅感冒啦，好最早期每2個月，即係就病一次啦。咁同埋病親嗰2個禮拜啦。咁次次都有低燒啦，呢樣嘢就好快處理咗啦。即係話。即係邊處理個頭先嘅？呼吸系統啦，同埋成個頭部嘅即係上面問題都係。咁如果我哋嘅氣嘅基礎好咧，其實身體裏面如果冇咩阻塞嘅咧，其實冇咩反應，都係好反應嚟。咁因為點解成日都講咧，趁冇乜病咧，就開始學咧，係一個好大嘅福分咧，就係因為你已經有一個預防嘅即係能力啊。即係有咩外來侵襲，你做金剛罩㗎，病毒咧入唔到你身體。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正氣要足夠，即係我哋抵抗力足夠啦。咁如果我哋個陽氣夠咧，我哋個身體裏面咧就自然咧係打完仗你都唔知道。即係啲病菌病毒好似入咗嚟一下，然後跟住咧打翻出去。咁自己曾經病過嗰段時間係好短時間。你都唔會覺得你有咩唔舒服嘅，因為你已經打疫。已經自動有隊兵咁樣幫你對抗咗啲病人，病人根本冇入到嚟你身體，所以你都係啦，就唔會病啦，係咪？補充下咧，就一般婦女嘅問題咧係好多，即係奇難雜症，甚或乎咧去到某個年紀啦，已經係有呢個更年期症狀啦，咁同埋而家夏天咧，就正係踏入咗一個好麻煩嘅季節，尤其是今年係丙年，係好火啊，係好火。咁所以而家已經立咗秋啦，咁但係啱啱咧就秋老虎，即係最難搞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個秋字咧右邊有個火字。哇，係喎，哇真係好多火。咁所以我哋點樣去度過呢一個即係秋季咧？即係都係有一啲嘢要特別要注意，就係飲多啲水之外咧，就係酷熱嘅天氣底下咧，你唔好走出去特別即係行去啦，係，因為有啲人係唔受得嗰個大氣裡面嗰個轉變得咁快咧，佢個身體適應唔到，咁所以如果身體不適嘅情況底下咧，你就一定要帶把遮先出街。有啊，我袋都有把遮。咁同埋咧，而家講婦女病咧，即係好似 Fanny 嗰個情況咧，其實無數咁多學員咧都記咗到，即係無論你幾多歲，或者係有咩即係更年期綜合症啊嗰啲咧，其實就係喺練功嘅過程中咧，就不知不覺解決埋。